終於都到呢一日啦，仲有差唔多半個鐘就到三藩市國際機場啦。今次呢，我就揀咗喺三藩市國際機場轉機去 Palm Springs， 而我其他同學仔呢，就有啲呢喺 LA 跟住落機，跟住搭車去 Palm Springs 嘅。今次呢，我喺呢三藩市國際機場呢，就等咗7個鐘呢，先有接駁機去 Palm Springs。咁但係當然啦，都遇到一個問題就係 delay 咗1個鐘。咁而家呢，就起飛去 join 個同學仔啦。呢一程機呢嘅時長呢，就個零鐘嘅啫，所以你上機呢，瞓一陣呢，就好快落機噶啦。喺呢個時間呢，就俾大家感受下成個起飛嘅過程啦。而我自己就要瞓一瞓啦，因為尋日執行李呢，真係執到好夜，今朝早差啲 miss 班機啊！嗱，話咁快就到咗機場啦。呢個機場有啲特別，就係要出去呢攞行李嘅。去到酒店整頓咗之後呢，就同埋班同學仔食一餐，打氣迎接個幾日嘅 AIFD 考試啊！終於嚟到考試當日啦，仲俾我哋攞到嘅 Lucky Charm。考試當日呢，老師都好早起身，同我哋打氣兼影靚相。呢個考試呢，就4個鐘做5件作品，都咪話唔緊張㗎。去 review 我哋嘅作品嘅時候，食翻個豐富嘅早餐。Video， 我個 roommate Amy 啊 ，say hi 啊，有冇信心啊？有，係我都有，所以我哋一起身就要嚟食翻個豐富嘅早餐，周圍黐組合我哋係，跟住再去睇我哋嘅作品。哇！突然間入去，哇！睇下幾多人。做咩事啊？係咩？咦係喎，睇下先。呢個係 Amy 嘅作品。哎呦，呢個係我。呢個就係我嘅作品啦。Sympathy 係致敬我哋 AIFD 嘅一個過去咗嘅 president。呢個係 arrangement， 係沙漠嘅 table for two proposal。呢個係個 hand tie， 呢個就係個 corsage， 唔係 pocket corsage， 插喺口袋入邊嘅 designer choice。對啊，這是我的。最近看的就是你的。為什麼？是吧？其實望住自己嘅作品呢，俾咁多人圍住同埋影相呢，個滿足感真係好大啊！突然之間呢，覺得呢2個月呢，不停咁樣練習呢，嗰種辛苦呢係值得嘅。今次考試嗰5件作品入邊呢，除咗個自選項目啦，同埋個 hand tie 呢係我事前有練過之外呢，其餘嗰3個都係冇練過㗎。咁尤其是係個 pocket corsage 呢，仲要係我第一次做㗎。但係呢，呢個 pocket corsage 呢，反而係最多人欣賞嘅，真係估佢唔到。好開心啊！有人欣賞我作品，梗係影晒。好成功咁喎，我覺得自己。好啦，俾大家睇多次咧我嘅作品嘅背面啦。咁呢個最高呢個咧 vertical 咧就係 Sympathy 嘅作品，跟住咧就係 horizontal 嘅作品啦。呢個咧係一個 table for two 嘅沙漠求婚嘅台花。之後咧就係我最中意嘅 hand tie wedding 嘅作品啦。呢個作品呢，我用咗呢職業嘅方式呢做咗個 colouring， 而成個 design 嘅概念呢係嚟自於大紅花。而呢個呢，就係我第一次做嘅 pocket corsage。呢個就係我嘅名啦，俾翻個特寫先。喺今日嘅作品 review， 當然係唔少得同我啲作品同埋啲同學仔一齊影下相啦。我完全冇同你講啊！你講咩啊？
今年真係好多香港人參加呢個考試啊，人才仔仔個個都係精英嚟㗎。好啦，而家就俾翻我嘅作品一啲特寫啦。呢個 review session 呢，只係去到9點鐘嘅啫，之後就要清場，你可以拎翻晒你嘅作品翻酒店，又或者掉咗佢。而我呢，就拎咗個口袋花啦，同埋呢我嘅自選呢項目翻咗酒店，將個口袋花擺落個 jacket 度，真係好靚啊！之後呢，我拎埋我嘅自選項目嗰個三角形嘅 corsage 擺埋喺另外一邊，我自我感覺非常之良好 ，perfect。好啦，今次分享咁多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。